貴好又可以食，咁我準備去香港。咁去香港前咧，我哋去一去皇朝，去打而家最新嘅澳門高 Fest，就係超夢 Mega XY 同埋各代時代嘅神獸。咁而家即刻嚟出發！各位好，好，我捉咗隻比加超先，咁我哋捉埋比加超咧，希望上唔係，咁我哋就會去嗰個皇朝嗰度打超夢，咁每日會送9張券嘅，希望出到 Shiny 啦，同埋有機會有背景嘅，因為好多隻啦，所以我哋會 skip 過佢一段位嘅，所以大家唔使驚，我哋等到有為止嘅。好，我哋捉咗隻比加超先，有啲麻鬼煩啊呢隻比加超。好啦，我哋捉埋佢咧，我哋就快鏡一下啦。OK， 比加超，比加超，好得意啊！呢隻比加超。OK，IV 如何 ？IV 好啦，打咗 N 隻超夢之後，哇！肥豬都拜拜。咁今日係第一日啦，咁就第一集嘅。咁聽日第二集呢，就係打 Mega 超夢 Y 噶啦。X 我覺得係比較醜醜地嘅，希望係 Shiny， 因為都打咗超多隻，都未有。OK， pleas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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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嚟啦！ Oh my god！Shiny 啊，2359 ，Oh my god， 係超夢 Shiny，Oh my god， 正常應該超 rare 嘅，希望有背景啦 ，IV 好少少啦，求下你，求下你，嚟啦，背景出嚟啊，背景 ，Peace Kick 得啦噃 ，Oh my god， 有個 DNA 背景好型啊，仲要識喐嘅 ，cap 個圖先 ，Oh my god，Oh my god。真係暗咗掣添啊！首先，我下一個火寶一定係揀佢噶啦，必定。哇，3樣嘢攞晒 ！Oh my god！ 有 Mega 添，咁我哋之後再 Mega 啦。咁好啦，咁今日咧都大豐收啦，捉咗一隻 Mega 超夢嘅 X 啦，咁我哋準備去香港，咁聽日仲有得打嘅9張券，我哋聽日仲會打，所以記得留意住聽日嘅視頻。咁今日都係超開心嘅一日，多謝大家，記實睇聽日嘅第2集咯，拜拜。